各位老友記，大家試下諗下，如果一個人一出世，頭頂上面就掛住一個永遠都唔會落山嘅太陽，你話啦，呢個到底係幾大嘅福氣，定係最得人驚嘅業力呢？我話你知啊，我同我老豆嘅故事，其實一早就寫咗落去嗰本幾千年嘅天書度，呢啲唔係咩娛樂圈嘅八卦新聞嚟㗎，呢個係一場真真切切、血肉相連嘅因果輪迴啊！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易經說卦傳入面一早就點透咗個天機，坤為天，為父為君。喺我嘅生命入面，我老豆就係嗰一個望都望唔透嘅太陽，佢就係嗰一片遮住晒所有嘢嘅天空。我老豆光芒萬丈，風流不羈，佢係呢個娛樂圈入面最後一位仲喺度嘅傳奇人物。講句唔好聽嘅，佢呢一世人根本就係一部生勾勾嘅寒瓜，剛健忠貞，純粹不息。就算到咗晚年，佢依然係精神奕奕，梳住個永遠都咁靚嘅大背頭，戴住嗰副招牌黑超，成日將貪玩掛喺口邊身邊，永遠都唔會少咗靚女陪住。佢拍過幾多部戲，愛過幾多人，佢自己都唔想去數啦。佢做人淨係信一句說話，做人最緊要開心。但係各位街坊，萬物必變呢個道理，邊個都避唔開。寒瓜去到最盡就係上九爻，亢龍有悔，盛極必衰。呢個就係天道，無人走得甩。嗰個曾經喺情場上面呼風喚雨嘅男人，始終都會有氣數已盡，慢慢老去嘅一日。假設呢一日終於都嚟到，佢用一種翻唔到轉頭嘅安靜，行完佢風流浪蕩又精彩絕倫嘅一生，所有人都喺度等緊一個人嘅反應，嗰個就係我佢個仔。點解呢？因為我兩父子嘅關係就好似一部高低起伏嘅長篇劇集咁，橫跨咗半個世紀。我老豆俾咗我生命，俾咗我星途，仲俾咗一副好面相我，但係同時佢都俾咗一個破碎嘅童年我，同埋一個成世都捽唔甩嘅某某人個仔嘅標籤。你聽好啦，大家試下諗下，嗰個擋喺我前面，既係遮風擋雨嘅牆，又係漫長陰影嘅男人唔見咗。呢件事對我嚟講係一場幾咁遲嚟又幾咁殘酷嘅成人禮呢？喺易經嘅體系入面，干為父，震為長子，震卦嘅卦象一陽伏喺二陰之下，雷出地粉，佢嘅德就係動。我其實就係呢一個震卦，我一出世就已經承載住老豆呢一輪潛陽嘅全部能量同埋陰影。干同埋震相生相克，真係由干入面生出嚟嘅，但係就要用雷霆萬鈞嘅氣勢打破干嘅壓制，自己獨立出嚟。我必須打碎嗰個咁巨大嘅父親神像，先至可以喺業力流轉入面砌翻一個完整嘅自己出嚟。真係陰功咯！啲話我得不配位嘅虛性同埋命運嘅折磨，其實全部都係天道喺度考驗緊我。依家太陽落山啦，亢卦崩解，陣地徹底覺醒，震卦必須要接住亢卦嘅火種，成為新一輪嘅天。回望翻我嘅前半生，我哋不妨用易經嘅智慧做一盞明燈，照入去我命運最深嘅地方，去讀懂一個真實嘅掙扎過嘅，最後同天道和解咗嘅靈魂。各位老友記，大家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好多時候啊，一個人一出世就大富大貴，往往就係佢前半生災難嘅源頭。易經第4卦叫蒙卦，山水蒙根上坎下。象辭入面講，山下出全君子以果行育德。蒙即係代表住治亂，代表住啟蒙，但係亦都代表住困境同埋蒙昧。一個人生命啱啱開始嗰陣，本來應該好似山間嘅清泉咁，喺安安靜靜入面慢慢流，自然咁開竅。但我嘅童年偏偏就係一場被人夾硬放喺山頂急流入面嘅夢。呢個就係我條命一早就種落嘅因。嗰一年發生咗一件邊個都估唔到嘅事，喺本地一間醫院出面，50幾個揸大機細機嘅記者將條走廊圍到水泄不通。當
嗰個 BB 仔第一次喊出聲嗰陣，啲閃光燈閃到幾乎要燒穿產房幅牆。各位大家試下諗下，呢個 BB 仔出世嘅第一聲喊聲，唔係俾佢老豆老母聽嘅，而係俾全城嘅媒體聽嘅。我出世嘅第二日就已經上晒各大報紙嘅頭版頭條中心，意思得一個娛樂圈嘅太子爺嚟啦。我其實就係真正意義上含住金鎖匙出世，亦都係含住聚光燈出世嘅風雲人物。喺街坊眼中睇嚟，呢個係神仙眷侶嘅豪門劇本，但係對於細細個嘅我嚟講，屋企更加似一個需要表演嘅舞台。每年過農曆新年，我都要配合老豆老母，着到紅當當咁對住個鏡頭拱手作揖，向全城嘅街坊拜年。呢啲畫面會俾人印做海報貼到成街都係。我後來回想翻，我由細到大都好憎影相，點解呢？因為嗰種笑係夾硬做出嚟嘅，係做戲俾外人睇嘅。我心入面根本就唔想笑。由個卦象去睇，我嘅童年就係身處喺蒙卦嘅險境入面，坎為水亦即係險，險伏喺內；金為山亦即係指壓喺外。外表係大富大貴嘅榮耀高山，入面其實係屋企4分5裂嘅暗流險水。嗰座代表榮耀嘅高山壓到我唞唔到氣，而嗰啲暗流就一點一滴咁侵蝕緊呢個家嘅根基。更大嘅危機係嚟自屋企經濟嘅崩塌。我老豆一世人風流快活，使錢倒水咁倒，投資電影蝕晒，做生意又虧本，加埋好賭嘅明星，家道中落幾乎係注定嘅業力流轉。當我話係一個得過學嘅後生仔，就隱約覺得屋企係咁搬鋪間屋，越住越細，老豆老母嗌交嘅聲就越嚟越大。我阿媽成日自己一個匿埋流眼淚，我老豆就一聲唔出咁喺度食煙，嗰種唔安樂嘅感覺就好似冚水咁冰凍，浸透晒我成個童年。13歲嗰年，我被老豆老母送去外國讀書，嗰種俾人拋棄、俾人流放嘅感覺，令到我喺無數個夜晚自己一個發呆，就好似一個俾人遺棄嘅孤兒，喺一個陌生嘅城市度流浪。只不過天道收數嘅時候仲喺後頭。15歲嗰年，我阿媽突然飛去外國，急急腳帶住我搭飛機翻嚟，架車一路揸入去鬧市一棟寫字樓嘅地庫停車場。我俾人帶入去一間好大嘅寫字樓入面，張台上面放住一份好厚嘅文件。我阿媽同我講簽咗佢。我嗰陣時先得15歲咋，好多字都唔識睇，但我睇得明嗰個數字10年。呢一份係長達10年嘅合約，簡直就等於一張賣身契。簽落個名嗰一刻，我對手都喺度震。我入行唔係為咗追夢，我係為咗幫老豆還債。我嘅人生由15歲開始就成為咗一筆交易嘅籌碼。講句唔好聽嘅，嗰種俾自己至親當供品咁獻俾大老闆嘅屈辱感，成為咗我青春期最沉重嘅包袱，亦都埋低咗我對老豆複雜感情嘅第一顆炸彈。呢個就係蒙卦最深嘅困境。當山下出泉，本來應該清澈自由嘅溪流，偏偏俾山石死死咁壓住，被險水夾硬拖住走。蒙卦6、5爻辭有講同蒙吉，意思係話細路仔嘅蒙昧本身係無錯嘅，反而有佢最純真嘅一面。但我係俾人夾硬剝奪咗呢份權利，我仲未得閒去懵懂，就已經被逼要清醒。之後我俾公司流放咗去外地，身上面孭住支吉他，個袋入面又冇乜錢。喺冇暖氣嘅冬天，我學識咗用報紙塞入件衫度避寒，一層報紙一層衫咁着。有一次真係窮到神，我喺公園嘅長凳上面瞓咗一晚，半夜仲俾啲露宿者趕。嗰一晚當地嘅冬天特別凍，我望住啲霓虹燈閃下閃下，發咗癲咁去練吉他、練打鼓，將所有嘅谷氣、委屈同埋唔甘心全部發泄晒落去音樂度。吉他弦蒙損咗手指，貼塊膠布繼續彈打鼓，打到手指流血，換隻手繼續打。嗰支吉他就係我唯一嘅武器，亦都係我同呢個唔公平世界死過嘅全部力量。
蒙卦雖然險，但係入面有培育品德嘅生機。象辭話君子以果行育德，喺困境入面要果斷行事。呢一段非人生活嘅困境，其實正正係為我日後雷霆萬鈞嘅大爆發儲緊最猛烈嘅火種。各位大家又試下諗下啦，當嗰個喺異國他鄉捱過漫長寒冬嘅後生仔，終於帶住一身傷痕返到屋企，等緊我嘅到底係咩呢？唔係鮮花，亦都唔係掌聲，而係命運最殘酷嘅一次天道收數。嗰一年得16歲嘅我正式出道，公司將所有嘅心血揼晒落我度，將我包裝成一個全能偶像。不過命運嘅業力流轉就係咁奇妙嘅，你前面靠住個家底享受咗幾大嘅風光，依家就要受翻幾大嘅報應。我話你知啊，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好多時觀眾嘅直覺就係天道嘅反射。嗰個年代大家睇慣晒嗰啲靠父母關係入行玩泥沙嘅富家子弟，喺所有人眼中頂住老豆光環嘅我，都只不過係一個德不配位嘅靠父幹二世祖。佢哋唔知我喺外地受過幾多苦，唔知我日日夜夜練琴練到手指滴血嘅堅持。佢哋淨係睇到嗰個黑口黑面企喺台上嘅星二代，所以大家俾出咗最直接嘅審判，就係狂輸。各位老友記，嗰啲唔係普通嘅噓聲，嗰啲係排山倒海毫不留情嘅業力折磨。每一次我上台，司儀個名都未講完，台下就已經響起拆天咁大聲嘅喝倒彩，啲噓聲大到完全遮住晒啲音樂聲，我連伴奏都聽唔到，淨係可以靠住感覺去唱啲熒光棒，好似落雨咁掟上個台度。有人掟水樽上台，有一次仲差啲掟中我隻眼，我就係咁側住個頭，用一隻耳仔對住觀眾，死忍難忍咁將首歌唱完。落台之後，我呢個牛脾氣嘅後生仔踎喺後台黑率嘅角落頭度，膊頭微微咁震緊，塊面全部都係眼淚。從易經嘅角度去睇，嗰陣時嘅我跌入咗一個極度委屈嘅困局入面，叫做雷山小過，震上根下。卦辭話可小事不可大事，卦象叫做飛鳥為之音，意思係話隻雀仔飛過天空，留低一聲慘叫。呢個時候唔適合向上高飛，只可以向下棲息。我頂住老豆個名逆流而上，注定要承受小過卦帶嚟嘅苛責同埋打擊。觀眾覺得我名不副實，呢個就係過嗰啲漫天嘅虛色，就係飛鳥為之音嘅慘叫。呢種全世界都同我過唔去嘅至暗時刻，足足維持咗3年。3年啊，1000幾個日日夜夜換轉係第二個人，可能一早已經頂唔順，舉白旗走人啦。但我骨子裏邊嗰股死唔認輸嘅大運唔係咁樣嘅。我選擇喺小過卦入面低飛隱忍，將自己困喺錄音室入面發癲咁寫歌，將所有嘅屈辱、對老豆嘅怨恨、對命運嘅唔服氣，全部提煉晒入去音樂入面。我喺呢個無底深淵入面，等緊天道俾我一個大反擊嘅機會。我等緊用實力向所有人證明，我唔係邊個個仔，我係我自己。你聽好啦，大家試下諗下，當天道要將一個人推上大運最高峰之前，一定會先要佢經歷最深嘅折磨同一盤死局。3年嘅時間，1000幾個日日夜夜嘅忍耐，到咗千禧年前夕，我嘅命理大運終於迎嚟咗最猛烈嘅一次交替。1999年，我出咗隻大碟，叫做《謝謝你的愛》。1999就好似一個炸彈咁喺成個樂壇度炸開咗。大家突然間發現呢個被去咗3年嘅細路，佢嘅聲線入面有一種超越同齡人嘅火氣同埋穿透力。我唱緊嘅係我自己真真切切嘅業力流轉，嗰種真實感係呃唔到人嘅。由呢一刻開始，我命盤入面嘅卦象由小過卦徹徹底底咁轉入咗震為雷。震卦嘅卦辭係點講嘅？震來屢烈，笑言雅雅，震驚百里。行雷閃電嘅時候，萬物驚恐。但我係可以喺震驚
進京之後談笑自若，舞台上面嘅我徹底變咗啦，再唔係嗰個躲喺角落頭度發震嘅星二代，而係一頭掙脫咗鐵籠嘅猛獸。大家去睇下嗰個好震撼嘅畫面，我將嗰一把代表住乖乖仔形象嘅絲火吉他高高舉起，重重咁掟落地下，條弦斷晒，啲木碎飛到四圍都係呢一掟，打爛嘅係世俗嘅眼光，更加係嗰一個籠罩喺開頭頂咁多年嘅父權陰影。我變成咗嗰一道劈開亂世嘅驚雷，震動咗成個娛樂圈。但係呢個只係我順應天道證明自己嘅第一步。入咗電影圈之後，我身上面嗰股震雷之力演變成一種差唔多係揾命搏嘅自殘式發泄。各位街坊，你哋去睇下嗰幾年我拍嘅動作戲，死都唔肯用替身，喺片場度挑戰一個又一個嘅極限。拍警匪片嗰陣，我由高樓大廈個頂樓滑落嚟，俾條麻繩勒住條頸吊喺半空，試過因為透唔到氣而休克，放落嚟嗰陣塊面都紫晒，反晒白眼。醒翻之後第一句說話就係無事再嚟過啦。拍動作戲，我親身上陣俾架大巴撞到飛起，喺完全冇任何保護嘅情況底下，喺馬路中間碌嚟碌去，避開嗰啲飛馳而過嘅車轆，差少少就見閻羅王。全城嘅保險公司都唔敢受我保，將我同埋功夫巨星擺埋一齊，放喺黑名單榜首。人哋係武打巨星，揾命搏係本分，但我一個偶像歌手，點解要咁樣作踐自己條命呢？大家諗深一層，呢個係因為我需要痛楚。喺嗰個大到令人透唔到氣嘅家族標籤底下，只有切膚之痛，先至可以令我覺得自己係生勾勾嘅活着，先至可以令我短暫咁忘記嗰啲排山倒海嘅噓聲。呢個正正係易經入面震卦最極致嘅寫照。震卦象辭話：食雷震，君子以恐懼收省。一次又一次嘅雷擊，君子要喺恐懼入面反省自己，修煉自己。我就係喺每一次同死神擦身而過嘅瞬間，用肉體去到最盡嘅震動，去搏擊命運嘅驚雷，最終完成咗天道對我嘅收數同埋洗禮。各位，大家試下諗下，如果話事業上嘅我係一部用血肉去頂硬上嘅逆襲劇本，咁我喺感情世界入面就係做緊一場更加複雜、更加黐纏嘅宿命式因果。呢啲分分合合就好似易經入面嘅三鬥卦象咁，一早就寫好晒結局。2000年嗰陣係我人生大運嘅風光時刻，我先得20歲，做咗新千年第一個巨星，亦都係喺呢一年我遇到大我11歲嘅天后。大家仲記唔記得嗰一場出晒名嘅世紀拖手啊？喺外地影展嘅慶功宴門外，無數閃光燈將黑夜照到好似日頭咁光。天后行喺前面目無表情，我就跟喺後面，成塊面都係後生仔嘅反叛。喺就快行出人群嗰一刻，我做咗一個令到所有人眼都凸埋嘅動作，我伸出手，死死咁拖住佢隻手。嗰一刻，佢低頭望咗一眼，嘴角笑到有啲面紅，又有啲無奈。而我塊面上就係一種就算同全世界死過都唔驚嘅堅定。各位老友記，呢一拖手就係易經下經之首嘅澤山咸卦。咸就係感應個感，對為少女為澤喺上根，為少男為山喺下，呢個叫山澤通喜，係少男少女之間最純粹最本能嘅吸引。佢係天后，但佢喺呢段關係入面係嗰一潭清澈又見唔到底嘅澤水。我係偶像，但我骨子裏係個搖滾青年，就係嗰座唔出聲但係好硬淨嘅山。山喺水底用最低嘅姿態托住澤水嘅溫柔，呢個係最完美嘅交感。我哋愛得咁轟烈，甚至喺條腰後面紋咗一對翼嘅情侶紋身，代表比翼雙飛。就算呢種紋身好難洗得甩，我哋都願意將對方刻喺骨肉入面。不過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天道流轉往往都係暗藏殺機嘅。咸卦九四爻辭一早就俾過警告，貞吉悔亡，匆匆往來，朋從已思。意思係話個心一旦企唔定，左搖右擺就會生出後悔20歲嘅男仔，俾名利同埋愛情沖昏咗頭腦，好難免會分心做錯事。2002年，我前妻出現喺我生活入面，我哋兩個合作拍戲傳出緋聞，三角關係亂七八糟，簡直就
嗰場轟動全城嘅頂包案發生咗，我撞車之後由其他人頂替，最終竟然喺前妻屋企俾人揾到呢件事，令到我個形象插晒水，亦都令到天后心灰意冷。2003年我哋黯然分手，嗰種山澤通氣嘅感應就咁斷咗啦。如果話同天后嘅愛係咸卦嘅靈魂契合，咁我同前妻嘅婚姻就更加似係一場雷澤歸妹卦嘅因果交鋒。歸妹真相對下長男同埋少女嘅結合，卦辭入面講呢個雖然係天地嘅大義，但係入面收埋咗好深嘅危機，叫做柔成剛也。前妻對住我嘅愛一腔熱血，又直接望住我嘅眼神永遠都充滿崇拜。喺漫天飛雪嘅片場度，我單膝跪地求婚，嗰一刻真係感動咗好多人。但係歸妹卦嘅危機就係少女嘅柔情太過熱烈，情緒好似澤水泛濫咁，好難捉摸，最終壓住咗長男嘅震雷之上。呢個係陰陽錯位嘅非正配之舉。2008年嗰場震驚娛樂圈嘅相片風波爆發，業力殺到埋身，全世界都以為呢段婚姻實撐唔住啦。但我喺媒體面前死死拖住老婆隻手，好坦白咁宣佈我會接納佢嘅過去，陪佢一齊去面對。我用膊頭頂住咗風雨，贏到個絕世好老公嘅美名。只不過柔成剛嘅宿命報應，始終都係嚟咗。2011年前妻喺飛機上面偶遇舊愛，唔單止冇避忌，反而主動換位影相，仲將啲相擺上網機艙合照事件，成為咗壓扁呢段婚姻嘅最後一根稻草。曾經驚天動地嘅愛情，始終都捱唔過歸妹卦入面精凶嘅宿命。2012年我哋兩個宣布離婚，離婚之後嘅我步入咗人生嘅風水換卦碗，即係風行水上，水流離散。呢個代表住分離同埋消散，但係卦辭都有講，換散雖然令人傷心，但只要順勢而行就可以渡過險境。喺呢個階段，我將全部心機放落去事業度，開咗間市值過億嘅後期製作公司，甚至搖身一變做埋大廚。大家睇下嗰個曾經喺舞台上面揼爛吉他嘅爛脾氣後生仔，變成咗一個綁住圍裙喺鑊頭面前溫和又專注嘅成熟男人。換卦教識我嘅係聚散隨緣嘅智慧。我喺10年嘅感情空白期入面，唔過問感情事，徹底完成咗自我靈魂嘅重塑同沉澱。我話你知啊，大家去睇下呢個世界嘅規律，好多時啊，一個人只有經歷過漫長嘅孤獨同埋消化，徹徹底底咁放低咗執着，嗰一份真正屬於佢嘅善業同埋緣分，先至會重新摸上門嚟。我喺感情嘅空白期入面沉澱咗足足10年，直到2014年一單新聞炸冧咗成個娛樂圈，狗仔隊影到我同天后喺寓所入面好甜咁錫緊，喺嗰個鏡頭入面，佢就好似一個細路女咁挨住我個胸口，而我就好溫柔咁錫緊佢額頭。我哋兩個之間嗰種親熱，自然都就好似從來都冇分開過一樣。大家試下諗下，分手足足11年啦，呢11年入面，大家都經歷過婚姻嘅失敗，都經歷過人生起起跌跌9曲13彎，但係命運嘅軌跡就係咁神奇，呢個絕對唔係巧合。呢個係天道循環入面最充滿希望嘅一卦，叫做地雷復，坤上震下，一陽來復。喺經歷咗漫長好似坤大地咁嘅死靜同孤獨之後，嗰一點啱啱升起嘅陽氣，令到我心底入面從來無識過嘅愛重新發芽。復卦嘅卦辭係點講嘅？反覆其道，7日來復。嗰少少真愛就好似地底嘅驚雷咁，只要條根仲喺度，始終有一日會穿破泥土，重新生出嚟。呢一次復合再都冇當年嗰種好招搖嘅世紀拖手啦。我哋唔理啲記者，亦都唔會晒恩愛，只係好似世上最普通嘅情侶咁樣，拖下手仔，散下步，喺屋企煮下飯。我綁起圍裙喺屋企為佢煮出一碟碟靚菜，佢就喺隔離睇住，得閒偷食一啖。大家望住大家笑，佢依然係嗰個不羈隨性，唔會為任何人改變嘅天后。而
我已經再唔係當年嗰個周身刺嘅後生仔啦，我學識咗點樣去保護一段感情，我俾咗空間佢去做翻嗰個任性自由嘅細路女。復卦六五爻辭講：敦復無悔，敦厚嘅回歸無悔恨。我哋用11年嘅光陰換嚟咗一個徹徹底底嘅無悔。不過各位街坊，呢個只係我生命中善業嘅一半咋。我呢一生最核心嘅密碼，嗰一道點兜都兜唔開嘅因果，始終都係我同老豆嘅關係。早年我對老豆有好深嘅怨氣，怨老豆風流唔顧家，怨老豆搞到我15歲就要簽埋新契。我試過喺訪問入面好心酸咁講，覺得自己好似一個人球咁，俾老豆老母踢嚟踢去。但係天道輪迴啊，兩父子之間邊有解唔開嘅結㗎？2011年我憑住電影入面嗰個爛仔小混混嘅角色，企上咗影帝嘅頒獎台。為咗嗰個角色，我唔化妝唔做造型，搞到成身污糟邋遢，塊面仲帶住條疤，用血肉模糊嘅真實打動咗所有評判。頒獎禮嗰日，台下就坐住我老豆，全場嘅眼光都眼望望住我哋兩父子。我舉住個獎座，講咗一段令到全場都眼濕濕嘅說話。我話我細個嗰陣，阿爸成日同我講，你知唔知我拍咗幾百部電影啊？今日我終於可以同阿爸講，我呢個拍咗幾百個鐘頭電影嘅仔，無令你丟架，你先至係最佳男主角啊！老豆話口未完，台下掌聲雷動，一世人風流瀟灑嘅老豆喺座位上面除低咗嗰副招牌黑超，眼角濕晒，佢咩都冇講，只係默默咁點咗點頭。各位，嗰個點頭入面有認同，有驕傲，更加有一種等咗半世人嘅釋懷。呢一刻，我完成咗堅卦入面最輝煌嘅九五爻，飛龍在天，利見大人。嗰條曾經潛藏喺深淵入面，俾父輩光芒遮住嘅龍，終於飛上咗天空。自從嗰次之後，我成為咗老豆生命入面嘅大人。我用自己揾翻嚟嘅錢，買架名貴靚車俾老豆，將條車匙直接擺喺老豆手心。我買大屋俾老豆，因為老豆年紀大咗，對腳唔好，我將間屋入面所有嘅門檻都改晒做斜路。後來我甚至喺自己嘅飲食節目度請咗老豆嚟做嘉賓。喺嗰一集節目入面，老豆好似個老頑童咁，指住廢棄嘅片場講當年有幾威水，而我就綁住圍裙，靜靜雞咁切緊蔥薑，為老豆煮咗一碟佢最中意食嘅豉汁排骨。節目去到最尾，老豆突然攞出一封信，隻手微微咁震緊，眼紅紅咁同我講：阿仔，阿爸對你唔住，細個嗰陣冇照顧好你，令你食咗好多苦。阿爸唔係一個好阿爸，但係阿爸真係好錫你，你係阿爸呢一生人最好嘅作品。嗰一刻，經歷過風風雨雨嘅我哋兩父子喺鏡頭面前死死咁攬埋一齊，兩條龍一老一少，一天一地，終於喺同一片天空之下，大家望住大家笑。個仔做咗老豆嘅依靠，老豆亦都終於放低咗心入面個包袱。呢個就係命理之中最大嘅慈悲同埋圓滿。各位街坊，大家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任何一輪猛太陽，最終都會有落山嗰一刻。天道既滿，亢龍有悔，滿到瀉就唔耐得。呢個係邊個都抗拒唔到嘅天地法則。嗰個曾經叱咤風雲，身邊永遠都唔缺靚女陪住嘅老人家，嗰個屬於經典長片，屬於千王之王嘅黃金時代，始終都要迎嚟徹底落幕嘅一日。假設呢一日最終都係嚟咗，用一種翻唔到轉頭嘅安靜，嗰個梳住大背頭戴住黑超嘅男人行完咗佢風流浪蕩又精彩絕倫嘅一生，消息一傳出嚟，全城譁然，所有人都在等緊我嘅反應。但對於我嚟講，呢個唔單止係喪父之痛，更加係一場遲嚟嘅殘酷嘅成人禮。你聽好啦，大家試下諗下，嗰個擋喺我前面，既係遮風擋雨嘅牆，又係漫長陰影嘅男人唔見咗。由今日開始，我再唔係嗰個邊個嘅仔，我變成咗呢個姓氏入面唯一需要企定定嘅大人。喺易經嘅最後，呢個正正就應驗咗離卦嘅業力流轉。離為火，即係光明，但離卦最深嘅天機在於薪火相傳，火必須靠住啲木柴先可以燒得起。
當啲柴燒晒啲火光，其實一早就傳咗去下一支火把入面。老豆呢把火燒完啦，但係佢嘅光芒，佢嘅風流，佢嗰一句做人最緊要開心嘅豁達，同埋佢嗰一句阿爸好錫你嘅心情，一早就化做另一種形態，喺我嘅血肉入面生生不息咁燒緊夜心啦。靈堂出面啲人群散晒，大家睇下嗰個畫面。我行入廚房，綁起圍裙，打開雪櫃，攞出排骨、豆豉同埋葱薑蒜。呢碟係我老豆生前最中意食嘅一道菜，豉汁排骨。細個屋企有錢嗰陣，老豆成日帶我去大酒樓食。後嚟家道中落，老豆依然帶我喺街邊大排檔點呢碟菜。老豆成日話呢碟菜最考功夫，火候大咗嚿肉就老，火候細咗又唔入味。人生就好似呢碟菜咁，一定要啱啱好。我好熟手咁切緊葱薑，熱油爆香，細火慢燜。廚房入面飄起豉汁嘅陣陣香味，嗰啲係屬於屋企嘅味道，屬於老豆嘅味道。40分鐘之後，熄火上碟，我將碟菜捧去飯台上面，擺好2套碗筷，一套放喺自己面前，一套放喺對面，但係對面個位已經空咗啦。嗰個喺寒冬外地街頭包住報紙取暖嘅後生仔，嗰個喺大舞台上俾噓聲浸死，但死都唔低頭嘅側面，嗰啲成身傷痕搏老命嘅歲月，跟住嗰個瀟灑嘅背影，慢慢咁消失喺光雲入面。我拎起雙筷子，夾咗嚿排骨放喺嗰個空碗入面，然後我自己又食咗一嚿，慢慢咁咬浸味，同細個嗰陣老豆帶我食嘅一模一樣。我好細聲咁講咗一句：老豆食飯啦！各位老友記，喺易經嘅說卦傳入面有講，帝出扶震，震係萬物嘅開始，係新生。嗰個曾經反叛嘅震雷後生仔，終於搣甩晒所有嘅標籤，成為咗呢個家族新嘅大地，新嘅起點。我老豆變成咗天上嘅星星，而我成為咗地上嘅高山天行健。君子而自強不息，地四坤；君子而厚德載物，寒道已矣。震雷震起，離火不滅，身盡火傳。我唔需要再做任何人嘅附屬品，我係我自己。呢個就係天地間最深沉嘅因果，亦都係一段業力流轉之後，留俾世間最溫暖嘅善業同埋大義。